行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咧，當我哋咧一路睇住示範，一路咁樣示範咁樣行咧，佢會見到，咦，點解可以咁樣行？佢又想試下㗎喎，咁樣係啦。咁我哋咧可以，咁我好快咧示範下係點樣行啦。標準嘅動作，標準動作咧係啦，就係腳尖腳踭嘅，係啦，咁樣慢慢行。咁大家可以企起身望嘅，係啦。咁一陣間大家都有機會上台咧去試下行呢條線㗎喎，係啊。好，唔該。係啊，咁呢個第一個活動嚟啊，係啊。好，咁有條線啦。咁咧唔使一定要 set 直線嘅喎，咁視乎嘅空間大小嘅。咁咧可以 set 一個橢圓形啦，視乎個空間啦。咁如果玩到咁上下咧，可以 set 一個曲線形啦，俾佢試下行咁樣嘅，係啊。咁或者咧增加興趣咧。可以咧俾小朋友嗱，譬如你自己預備咗買咗唔同顏色，俾佢揀顏色，然之後一齊去做。當佢有呢個經歷咧，佢會更加有個興趣去做咯，咁樣同埋亦都係培養佢嘅個責任感咁樣咯。係啊，咁點行咧？係腳尖腳踭，係啦，慢慢咁樣行。係啊，我自己都唔係好定，係啊，都要係啦，咁樣係啦，腳尖腳踭咁樣慢慢行。係啦，咁你要見到咧係好慢嘅。係啊，慢慢咁樣行，係啦。咁可以，如果你要影，可以影隻腳啊，你 zoom 隻腳咁樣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嘛？好，咁啊，做示範可以慢慢行啦，腳尖腳踭，係啦，好，係啊，係啊，就咁樣行。係咁，當然咧，如果小朋友咧掌握咗呢個技巧咧，你可以同佢玩向後咯，係向後行，係啦，都係一個挑戰嚟嘅，係啦，向後行啦。咁咧又或者咧，尤其是 ADHD 小朋友咧，佢好我哋會同佢玩埋交叉爬行，係啦，咁樣係啦，一路咁樣係啦，咁樣行，係啦。係，又或者咧可以跳住嚟行都得嘅喎，係啊，咁佢哋可以咁樣跳，係啊。總之個目標咧就係跟住條紅線咯，跟住條線咁樣行咯，係啊，咁樣。咁好多玩法嘅，咁咧同埋咧佢哋可以咧攞住啲物件，咁當係咧我哋已經有一啲物料啦，咁可以俾佢，如果係當係水咁樣啦，可以一路係啦，一路行一路倒水，係啊，咁樣一路行一路倒。係啊，即係訓練好，因為慢慢升咧，咁去同佢做啲唔同嘅訓練嘅咁樣。